大家好，咁就今日講呢期我成日買嘅 Loop Gear SK05，其實就簡單嘅開箱同埋介紹示範，咁就都佢顏色就應該有8隻嘅，我就都買晒返嚟。咁原身佢應該有張玻璃紙包住嘅，我劏開晒。咁就其實呢個都係開箱嗰個樣嚟嘅。咁就其實一打開，其實有一個工作包啦，有個說明書啦，同埋有一個電筒嘅真身。咁就睇睇個工作包有啲咩啦。咁其實工作包入邊咧，就基本上咧就會有一支螺絲批，咁就同埋一個夾，你可以夾翻落去個機身。咁同埋佢有螺絲嘅，睇唔睇到螺絲啊？好細粒。咁係用星批仔嘅一條充電線啦，咁呢啲就唔講啦。咁就睇一睇機身，咁就呢支就係個機身啦。OK，咁我哋開包啦，近少少睇。呢支係 SK05 Pro， 咁其實Pro 版同唔Pro版有咩分別咧？Pro 版其實係可以快速去有個掣喺呢度，可以開可以換電嘅。OK， 咁就完全未開嘅時候就有張保護紙嘅。咁呢度撳咗之後就推返上去 lock 實。咁其實佢主要咧係有4個按鈕，呢個係鎖，睇唔睇到個 focus 唔啱 OK， 咁就鎖咗咧。其實撳呢粒中間的，佢就睇到個電量顯示。如果你電量唔夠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越嚟越少嘅。譬如得啲咁多咧就係咁嘅，其實會慢慢褪長。咁呢個都係滿電嘅情況。咁旋轉過嚟第一格咧，就係一個呢個係應該係散光模式，跟住佢有記憶咗你係喺呢個咁嘅位置啦。我哋再轉係 sorry， 呢個係都唔係 sorry， 呢個係聚焦模式。夜晚睇嘅時候佢係成柱狀嘅。咁數據嗰啲我唔講啦，因為好多網上片講咗啲數據。其實最好就係夜晚實測俾你睇。咁最強嗰樣嘢咧就係佢有一個氣氛燈模式。而家其實氣氛燈係黃黃地啦，咁我哋撳住呢個掣，佢會不斷咁去俾每一個光熄咗先。呢個係個光咧，其實我哋再去到呢個停咗之後咧，再撳。OK， 快速撳2下，轉色，撳實佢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咁變。咁你話喂，見到好似有啲走馬燈嘅情況咧，其實你撳到去指定嘅位，佢就會出㗎啦。呢個係7彩嘅。OK， 咁就翻轉頭鎖住，咁 OK 啦。咁同埋佢就標榜就有 IP 嘅，咁我就有啲質疑嘅。其實都有個 Type C 充電，因為都其實好似流流地，未必會鎖到水。咁其實係磁吸嚟嘅，呢個係，咁其實係黐到磁吸嚟嘅個底啊。OK， 咁頭先講緊嗰件配件咧，你可以跟翻佢用呢個嘢上翻個夾啦，咁就可以掛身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就佢就亦都揾你錢嘅，你可以再買佢都係佢 Loop Gear 出嘅保護殼，咁就其實係擺落去 fit 位嘅。你又將嗰個耳仔咧就掛落呢度，其實個做咗個 sample 出嚟睇咧，就係咁樣，你就可以掛喺腰度，都好方便 fit 嘅，凸凸冚嘅。同埋佢呢個殼咧，個底咧係有塊鐵片嘅，係咪咯？呢個係磁吸嘅。
有少少咯，但係入邊嗰個感受大啲嘅，佢會有少少黏力咯，又唔係好多。咁啊，講埋呢個殼咧，其實佢有幾個色嘅，白、灰、透明啦叫做，或者係全黑嘅。咁其實你自己可以揾得翻晒佢哋嗰個嘅顏色嘅。咁就其實頭先講完呢啲，就再講啲周邊嘢。咁就仲可以買一塊類似嘅咁嘅片咧，就裝翻去。本來呢度咧係裝咗個夾噶嘛，凹凸咁嘅。咁你可以買翻塊片咧，擺翻落去咧。咁其實咧佢就冇咗個凹凸感。好啦，咁啊講咗呢支嘅介紹操作啦。咁我哋再展示埋佢其他顏色嚟睇。咁我拎開呢啲先。咁佢有銀色啦。咁啊，呢啲我全部抽開咗啦，一打開就睇到啦。呢個係銀灰啦，睇唔睇到？擺遠少少先。OK，咁啊，仲有啲咩色咧？呢個係特別功能隱藏咗嘅綠色啦。咁呢個可以照紫外光燈嘅。佢有個毛係睇唔睇到佢嗰個條係唔同嘅，其他嗰啲用晒嘅。睇唔睇到？呢個係紫外光燈。紫外光燈有咩好處啊？佢就愛嚟可以俾你哋照下假銀紙、真銀紙。喺咪度？喺咪度有個水印喺度？咁其實都有啲幫助嘅。咁啊，呢度好光個頭，唔係好明顯。咁就呢個係紫外光燈嘅功能。睇呢度，睇到啲水印，係咪度？防偽咯。OK。咁呢個係綠色先有嘅啫，其他都冇。好，推返去鎖機先。咁啊，再繼續開箱盲盒。咁佢有一個呢個色好吸引。呢個係唔係呢個唔係吸引，呢個係最基本嘅。呢個就係唔係鋪板啦？鋪板係可以打開個紐扣啦。咁其實你買嘅時候就自己揀啦，睇唔睇到？SK05呢個唔係鋪板嘅，鋪板係可以開即刻換電，可以換電嘅。OK，咁但係唔係鋪板咧就蠢啲啦，你係要揾螺絲開咗佢先換到佢粒電芯。個電芯咧其實係佢有，你可以另外買嘅。OK，佢每一支電筒入邊咧都係用緊4000毫安165零電2粒嘅，就係咁。你可以買定啲士啤電芯喺度。咁呢個不過係唔係鋪板咧都靚嘅，黑色。黑色其實掛翻落黑色嘅套度 ，fit 到冚，好 fit 嘅。鎖咗啦 ，OK。咁你揩到佢都會顯示一下燈光。其實如果你喺個腰度孭住咧，就可以做警示燈咯，擺喺個心口度掛咗喺度就 OK。咁就好鎖住佢。咁我哋繼續開箱睇下其他嘅垃圾嘢先。睇下呢個係咩色？好，呢個係沙色。咁沙色就開埋睇啦，睇真實啲。沙色。OK，咁我整翻好啲角先。段片有啲長，因為冇編排過點講，咁就繼續開盲盒。呢個係藍色。頭先支沙色、藍色，
機晒一樣噶啦，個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再開呢支就係特別色，其實呢支係貴嘅，呢支係喺 Halloween 萬聖節嗰時出嘅特別版，呢支係橙色，靚到發癲。呢啲金屬色，睇唔睇到 ？OK， 咁啊，仲有另外一個最呢個都有啦，呢個都係多咗嘅，咁就呢個色啦，其實就好 cute 嘅呢個色，呢個就係粉紅色，應該係唔知叫做咩繽紛樂啊色，頭先開過嚟玩嘅粉紅色。咁我哋就一次過展示晒，擺喺你面前睇下啦。呢支係黑色，記住黑色有。如果要買黑色咧，係冇得換電嘅，佢係淨係得普通版 SK05。如果係 Pro 版咧，有個 Pro 字嘅咧，先可以開嚟換電嘅啫。OK， 一次過 show 晒俾你睇，咁你哋自己睇下邊個顏色可以引到你，吸引到你去買啦。咁就差唔多啦，呢段片都講咗 SK05咁多隻色。咁我哋再嚟一次拎開手機，再睇睇。黑色、純銀色，呢支係有呢個紫外光燈照銀紙嘅，藍光色嘅，呢個係橙色，呢個係兩色嘅古銅同埋灰咯，灰同埋黑，呢個就係好 cute 嘅粉紅色，呢個就係沙色。咁其實呢個都係睇你哋自己鍾意邊個色。好啦，今次條片都好長啊，咁我哋唔講咁多，買唔買你自己決定。拜拜。